咁今日咧，我哋冇出去嘅，我哋就喺屋企咧做呢個牙齒護理、口腔護理係啦，咁就用椰子油嚟啷口啦。咁呢個方法咧叫油拔法，咁好多人都試過話 work 嘅，咁係一個印度嘅古方嚟嘅。咁我見咧佢又可以美白牙齒啦，又可以減少口腔細菌啦，又好似好多好處咁啦，同埋都簡單嘅偏。咁就所以好有興趣就走去買咗個椰子油嚟試下啦。咁我呢個椰子油咧就喺彩豐行買嘅，就500ml 99.9，咁我就覺得抵玩嘅。咁我哋咧就而家一齊嚟試下啦。其實我咧一開頭聽到呢個咧都頗抗拒，因為好難將一斤油擠落口噶嘛。咁而家試下咩感覺啦？2,000 years later. 好啦，咁呢個方法咧係要10至15分鐘，真係好漫長對我嚟講。我第一下覺得勁難頂啦，咁之後就開始接受到啦。咁呢個方法咧就係用油啷完之後咧，而家仲要啷翻水，跟住就正常刷牙啦。咁同埋教咧就教個椰子油唔好就咁攞落洗手盤啊嗰啲嘅，因為驚佢因為椰子油嗰個溶解點係交叉到25度，一陣間寫翻啱喺佢度啦。如果咧你真係凍水沖落去，都驚佢凝咗喺度，咁就可能造成啲淤塞啊嗰啲嘢嘅，咁所以就唔建議就咁咁敷咗洗手盤嗰度啦。咁就而家啷埋口先。咁清水啷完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繼續去正常步驟刷牙啦。咁牙膏係用緊呢一隻。刷牙都冇話啲方法啱唔啱㗎，我覺得。咁自己刷得開心就 OK 咯。我冇咁講究，因為呢個牙刷咧，佢好用就好用在咧，如果你太大力咧，佢個底呢個會着燈啦。咁同人講，哦，你刷得太大力啦，輕手啲啦，你咁樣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好多 function 㗎，佢有嗰啲 deep clean 啊，咩啊美白啊，我係咪都刷完先講？好，咁就再用埋個漱口水啦，都係純粹啲小習慣。好，咁今日嘅一個流程就完成咗啦，咁我就會 keep 住試，咁可能1個禮拜咁樣，我就每日 keep 住 record 低，哦，今日點，聽日點咁樣嘅。咁就睇翻 record，咁就睇下有冇真係白到啦。拜拜。